咧？就係話而家咧就係你裝咗百度輸入法，而你撳個 DU 咧，你就會見到呢一紮嘢嘅，見到呢一紮嘢。好，咁我大概講下，因為個問題咧就係、我唔想佔嗰個篇幅太多，因為始終我哋係學緊 AI 嘛。但係其實又唔係話講冇 AI 嘅嘢，佢呢啲功能全部都係 AI 嘅嘢。我嘅意思係講咩咧？就係、我講一樣嘢先，講翻譯就講翻譯。你如果有篇英文你想翻，譬如有個朋友揾你幫忙求救，話哎呀我有篇文咧英文咧我唔知佢講乜嘢，你可以叫個 AI 幫我翻譯啊，我又唔識，你咪會揾個 AI 攞佢篇文跟住擺喺個 AI 裏邊翻譯完之後再吸過去啊？呢個係一個方法，但係呢個方法係好累贅。我哋嘅方法應該就係直接咧就喺呢度咧就用佢嗰個叫做翻譯。直情有個叫快速翻譯，就喺度翻譯。你喺 WhatsApp 度收佢信息，就喺翻 WhatsApp 度覆翻佢，係咪好快啊？我唔需要開咩 AI 啊，咩開咩豆包啊，開咩都唔使開。我咪叫你唔好註冊啊，我連註冊都唔使，係咪好方便啊？即係我講咁耐個輸入法，其實個輸入法個作用，其實佢已經 AI 緊你㗎啦，幫你 AI，即係用 AI 幫緊你做嘢。呢度係咪有一個繁體輸入啊？你撳着咗佢，意思即係話，無論你寫繁體又好簡體都好，佢都出繁體。係啦，咁譬如仲有，除咗係有咩啊？頭先講話啊，我想講下個剪貼版。剪貼版咧，平時你哋係咪撳複製貼上？咁如果複製咗好耐都唔貼上，係咪冇咗啊？唔知去邊度啊？係啦，就喺個剪貼版度。佢嘅剪貼版咧係多到咧，你就算咧上個禮拜嘅嘢都仲有㗎，好誇張㗎，記住。係啦，所以個好處就係、原來咧就係、如果我用緊 AI 嘅時候，我想將佢嗰啲文字或者數據發落個 WhatsApp 或者發落個微信嗰度嘅時候，你係咪要撳複製貼上嘅？但係如果你複製咗之後，你唔記得嗰個情況，你咪可以即刻又用翻呢個剪貼版去答翻人咯。其實係咁嘅意思啫，即係佢儲住啲記憶嘅會員。OK，好啦，咁仲有喎，仲有一個叫語音啦。你撳呢度嘅語音咧就好得意嘅，你撳咗語音呢度之後咧，咁你就開始講嘢啦，即係話可以喺WhatsApp 度講嘢又得啦，微信又講嘢又得啦。但係你見到咧呢度咧，佢嗰個咧就會有寫住方言嘅，咩意思咧？就係、你就算揀咩福建話、潮州話，係好啲好古怪嘅話，佢都會接受到嘅，係咪啊？以前 Google 唔得㗎嘛 ，Google 就係幾樣嘢咯，廣東話、英文、普通話，咪三語啊嘛。係咯，咁但係佢而家咧就好多方言都可以，所以就有啲唔同嘅。咁至於嗰、個呢個翻譯咧，佢係好到咧，就算唔係一定係英文嘅，就算係日文，佢都可以翻譯翻做中文，翻譯做英文都得。其實佢已經係 AI 緊嘅，係咪啊？用緊算力㗎啦。如果你部手機冇上緊 WiFi 或者冇用緊流量，知咩叫流量係咪啊？即係你4G 卡、5G 卡啲流量，其實佢係喐唔到嘅，翻譯唔出嚟嘅啲嘢，明唔明白？所以我咪頭先講咯，首先你部機要夠快，第二嘢你個網絡都要夠快，咁佢啲嘢就會快。但係唔係話唔喐，最多係喐慢啲嘅啫，得唔得先？好啦，咁大致上我講咗呢個概念先，我唔講得太多，因為我開始講 AI 啊嘛，我講 AI 嘅。咁到時同學咧，如果你用緊百度，覺得係有啲咩功能你唔係好理解嘅，你可以去再問我。咁嗰個文字掃描咧，我都要講下嘅。譬如咧，你去到一個旅遊地方，有個壁布板或者有條燈柱，佢貼咗個街招，你唔知佢講乜嘢，或者你去到一間餐廳，出邊有一個外語，佢唔一定英文㗎嘛，係咪？外語嘅嘅餐牌，你對住佢嗰個叫文字掃描嗰個嘢，佢就會話翻俾你聽呢啲字究竟中文係點解嘅。你可以揀英文啦，就揀英文啦，揀中文，佢咪用翻中文解翻俾你聽係啲乜嘢咯。咁你咪去旅行嘅時候咪方便啲咯。其實佢係一個翻譯嚟嘅喎，係咪啊？講多次邊有邊樣？
有個字嗰個文字掃描啊！我知道大家擺嗰個位唔一樣啊，因為大家手機唔一樣。嗱，手機唔一樣擺位都唔一樣㗎，所以我好難講話哦。啲咩第三行嘅第五個咁樣唔得㗎，我講唔到呢樣嘢俾你聽㗎。因為頭先揾唔到啊。係啦，要慢慢揾，慢慢睇，慢慢用。OK。咁即係話呢個裏面其實都有 AI 嘅功能，得唔得？其實呢個翻譯咧，你去掃描佢，你有個報告，你而家去當係英文嘅報告，你唔知，咁你要掃描翻譯咗之後咧，佢會唔會將你呢個文件記錄咗去大數據嗰度？應該就唔會嘅，唔會，唔會，因為佢純粹翻譯啫，佢就唔會即係唔會話做啲運算嘅嘢嘅，譬如話做分析啊嗰啲，唔會儲存你儲存你部機，但係唔會儲存上去嗰個大數據度，放心，呢個放心 ，OK。咁往後咧我都會講下有啲乜嘢個人資料，盡量唔好擺上 AI 度問佢嘅，OK。